嘢啱晒。記住你最好做，你想將來接前空翻嘅，你就要少少向後邊做，你就唔好你唔好向係啦，啱要夾實佢少少，係啦，要快些少，要高些少瞓落去，要。杯前空翻，杯瞓落去，喺前面係啦，一個擺多少少，隻手摸唔摸都冇問題啦。啱晒，耶就係咁樣啦，明唔明啦？記住要並拔，跟住並拔，屁股趌高，擺腿，跟住望到啦，catch 晒，就係要咁樣啦，你將來就會有機會變波屈心嘅收啦。其實少少，係啦，其實。啱晒，耶！就係咁樣啦，好 part 嘅。